準備返歸，啱啱做完幾單？幾多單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單啦。睇下幾多單先，睇下幾多單先啊！147蚊，做咗16單，而家返屋企。返屋企差唔多要半個鐘頭時間啦。唉，準備啦。半個鐘頭，頭先都行咗15分鐘，而家啲路都幾難下㗎。好啦，走啦。啲雪咧封實晒啲雪，唔係啲雪封實晒啲路啊！睇下幾黑。今日 OK 啦，天氣唔凍唔熱，好似喺6度。屌你，有冇塞撚住㗎？做乜撚嘢啊？打死火燈啊嘛，仆街！屌你老母喺度傾偈咯，冇話係傾乜撚嘢偈嘅？屌你老母係夜遊福倫，單車徑都俾啲水，唔係俾啲冰，唔係俾啲雪。俾啲雪封住咗，屌戴住口罩真係唔慣啊！屌，戴住口罩好唔慣，唉，濕晒。因為落完雪咧，地面咧就濕滑，又有雪喺度，所以咧就好濕嘅。行得未啊？唉，別乜撚嘢？別屌你老母，都未撚行啊！別啊！屌你老母，你自己行啊！仆街，別鳩我屌你老母，我唔撚住別你老母臭閪！單車徑都冇撚咗，屌你老味係麻撚煩。好遠啊！而家呢度幾遠啊？4.9個 mile，頭先回程係6點幾個 mile，要45分鐘。踩單車而家啱啱先踩咗15分鐘。黐得唔係咁實添呢度。有單車徑嘅變咗冇單車徑，唔係應該係單車線啊！冇咗一半啊！屌！好亂嚟而家，屌都吸唔正嘅，屌有件羽絨喺度阻住，高煩。俾你行先啊，唔好同佢衝啊！屌
屌呢啲啊 double park 又麻撚煩啊！睇下呢啲拍撚住喺度又唔打死火燈，屌你老母！打死火燈啊！屌你老母！得一架打死火燈，你老母！你老母！逼撚住我要行中間，屌你老母！單車嚟嘅仆街！屌啲又係啲垃圾車咧，好撚仆街嘅逆線泊車。屌你老母大支嘢咁樣，唔係喎，唔係鬧錯人添，呢個係鏟雪車。屌佢點撚樣啊仆街！唉，行人路啦，屌你老味！行公園啊，屌你老味！哇，屌你差佬啊，差佬都唔撚理啦，屌你老母話撚知，做咩度冇燈嘅？屌你老味閪！乜撚嘢事啊！仆街！屌快撚啲走，唔好俾啲差佬見撚到啊！屌你老味！鎖撚咗速度啊！呢架車鎖撚咗啊，去唔撚到最高速啊！冇撚計。冇撚凍啊！吹啲風過嚟，我屌你老母冇吹出嚟，拆先得㗎！屌你老母！見乜撚嘢？屌你老母！係咁屌！地下有雪啊，小心啲啊！唔好衝啊！哇！減慢速度先，今日唔係開得太快啦，都唔快啦，但只不過係有啲涼風。隔離有位同志，終於有條單車線行下。同志行啦，同志。我屌你老味！哇！呢啲路啊，屌你老味，好撚危險啊！有雪，屌你老味！麥當勞叔叔，唉，冇去過廁所點搞啊？咁我入去廁所，喂，唔係我入去廁所屙翻篤尿都好喎，唔好搞咁多嘢先，入去屙翻篤尿先。啊！屌你老味，唔係唔掂啊！雖然做咗23分鐘，但係屙個尿都好係咪啊？屙個尿5分鐘到，屙個尿5分鐘到啦。唉，屙個尿5分鐘到啦，唉。唉，屙個尿5分鐘到。唉，忍住。
啱啱屙完尿，繼續啊！繼續我哋嘅旅程，仲有哇！屌咗半個鐘啊！屌街Yo, mau apa ta? 咁我諗嘢啊！ Oh, that's it. Kalau vai no mahela tu lah. Yo, that's it. Right Yo, we out. Yo. Wait. Ano go tadi ni? Ada orang keluar. 喂，我諗 Come 嘢 on. Dan saya mau bro. Kan habis ini tadi. Corta mo kami diha sa mobil. Sama forma quem quer na pegou o snap a voz. 屌你老母！咁乜柒嘅仆街！校翻上啲先，屌你老味！哇，去咗呢個黑人區，屌你老味真係煩氣真係！點樣行咧？係咪行公園咧？嗰隻狗啊！妖，仆街啊！屌你老母臭閪真係煩撚氣真係！屌你老母臭閪！屌你老母臭閪啊！喺燈位停啊，停你老母咩？仆街！屌你老母，真係要屌你老母先得！咁撚樣停車，屌你老母！你撚嘢！喂，屌你老母做乜撚嘢啊？屌你老母想點撚樣行？屌你老母行啦，仆街！屌你老母臭閪！屌你老母都唔知點撚樣行，屌你老母閪啊！行緊到公園噶啦，屌你老母！落雨濕濕，嗱打死火燈差唔撚多二先，屌你老味！隻頭臭底啊！你睇行人路已經鋪晒雪噶啦，已經。仆街！你一間嗰條路都唔知點樣去啊！又唔夠佢快，不過咁快都冇用啦。哇，爽啊！可惜唔夠快。行翻過呢條線好啲啦。屌定係啲坑渠，側邊係驚有雪啊！屌你老味啲乜撚嘢路嚟嘅仆街！我亂嚟啊！屌你老母，行中間啊仆街！屌你老母臭閪！
仆你個街啊！屌你老母點樣樣行咧？仆街，我都唔知點樣樣行。屌你老母都唔撚知點樣行，仆街，行撚錯路添，屌你老味閪！屌你老母都唔知點樣樣行，仆街！漆黑一片，跟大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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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屌你老味，跟大隊跟大隊，哇！好中意有單車線啊！哇！屌你老味，哇！咁撚線嘅，屌你老味！砸撚個閪咁樣，屌你！哇！可能跟車太貼啊！佢哋啲車就幼胎，我都粗胎。佢嗰個大輪，我嗰個冇咁大輪，大碌啊！唔係，哇！屌你，乜料啊！佢哋嗰啲係快啲嘅。第幾間啊？有雪有雪。喂！哇！成嚿踩唔撚扁。好似有啲浮浮地嘅，積雪太多。係時候轉彎啊！屌，仆街！哎呀，過撚咗佢添，屌你老味！仆街啊！屌過撚咗佢添，仆街啊！都唔緊要，仲有幾耐？18分鐘。屌你老母做乜撚嘢啊！仆街！屌你老母死火燈啦！屌你老母臭閪！屌你老母真係仆街嚟嘅呢啲！哇！屌乜傻傻下嘅，
哇，好撚燉。唉，五大道，五大道都好嘅。五大道起碼都有哇！屌你老味啊！前面做乜撚嘢啊？啲搞乜撚嘢喎？閃馬閃馬喎！屌你老味閪嘅真係，閃到眼都麻撚麻！屌你老味閪！成條路我行晒，有單車線。唉，我真係唔到五大道。唉，唔到五大道。唉，唞下先。哇！尾水頹頹地，遲咗10分鐘，因為去咗廁所。本來就10點零就到，而家要10點20分。哇，都幾遠啊！成堆雪啊，黑掹掹嘅。垃圾車，我屌你老味！哇，好撚燉，好撚燉，好撚驚！屌你老味睇，我睇撚住啊仆街，咁撚快！屌你老味，乜撚嘢料啊！屌你老味啊！真係啲仆街嚟嘅，咁撚樣搞法，屌你老味，仆街啊真係！唔好過住，唔需要心急。暴風雪已經過去，而家就差唔多春天，但係都好凍㗎喇。哇！啲雪黑掹掹啊，幾污糟啊！哇！皮皮肥肥。今日戴咗普通口罩，冇戴嗰啲咩口罩。踩單車咪好咯，踩單車唔會捉㗎嘛。電動單車可能會捉㗎，如果衝紅燈，小心啲啊！而家又話限速啦，哇屌！而家又話限速，又話剩。哇！睇啲車泊撚晒喺度，屌你老味，乜撚嘢事啊！屌你老味，你條撚樣傾電話，屌你老味！哇！屌你老味，哇！唔使望啦，行啦。
哇！凍撚到我真係吹風咁啊！唔接單啦，10點零。唉，翻屋企休息下啦，翻屋企剪片啦。夜遊人，今日就你唔好戴口罩，唔好戴口罩啲。今日4點鐘出發出嚟，跟住就而家10點鐘，其實9點幾收工嘅啫，即係5個零鐘。我屌做乜諗嘢啊！打死火燈，你開車你都要俾啲息路先得㗎，左向左先得㗎，屌你老味！單車冇息路啊，我真諗住你啦。呢啲又冇死火燈啊！屌你，我屌你，咁做乜撚嘢？你行緊行，哎呀！唉，好撚攰。單車行，我屌你，過撚咗我咧，唔搞撚錯啊！咁啊老味，都唔撚撚埋喎。衝紅燈你都要等埋我先得㗎！屌你，喂，屌你老咩？行撚行啊，冇撚搞啊！屌你老味！屌你老味係啊！哇！屌你咩？喂，隻差佬啊，唔好啊，唔好衝啊！真係好乖喎，唔撚衝喎！屌，讓人行先啦，仆街！咁撚殘眼嘅你呢個，屌你老，我屌你老味，哇！屌你啲坑渠，好撚憎啲坑渠啊！屌你老味，又唔可以太趁咁出喎。大家一齊啦，唔撚爭在。屌你老味閪，你戴翻口罩撚凍。哇！嗰盞燈特別光喎，使唔使咁光啊你啊？睇撚到啦。呢兩條撚樣掛撚住講嘢，撚到。衝啊！唔好撚理鳩佢哋。佢兩個掛撚住傾偈啊，拍拖啊，漫步啊，屌你老味閪！街啊！
唔怕拖泥。照計佢嘅車快過我嘅，因為佢個轆咧大啲嘅。咩料啊？哇！咁撚國際。你盞燈咧殘撚住，我睇唔撚到路，唔知啊。差唔多到啦。哇！而家佢應該係返屋企嘅。如果唔係咧，佢哋實會即係點講啊？唔係一齊同路。唔係喎，佢返屋企啊！佢路嗰邊好明顯係返屋企啊！大家都係。行我哋唔好。喺路啊！哇！都整車嘅，屌你老味！咩路啊？唔撚搞嘢嘅。哇！屌你乜漆黑一片嘅，有咩事啊？收工，大家一齊收工。應該大家一齊收工噶啦，佢都係收工噶啦。嗰條路好似闊啲喎，啲乜懶嘢啊啲！我哋唔好俾個芒殘撚住。
又翻到屋企啦。好啦，翻到屋企，唉，熄機。